2026年 Watches Wonder， 今年應該記得係第2、3次嚟啦，已經係。今年中東人同內地人比較少，咁但係我覺得個牌子咧都做多咗好多話題，比起以往嗰2年係比較靜啲嘅。每個牌子可能換啲殼啊，換個標盤就當新嘅。今年係多咗嘢睇咯，個牌子都多咗一啲唔同嘅設計啊，唔同嘅諗法。今日到咗第3日啦，就人流上面真係好似疏疏落落咁，特別係感覺上少咗啦亞洲人咯，多數都係啲歐洲本地人多啲。整體上面咧，我覺得今年咧好多品牌都好主動積極，做咗好多改動，有啲特別有個方向，好似做一啲細隻少少嘅錶，女裝錶28mm 嗰啲。咁如果你問我今年嚟錶展，今年我第2年嚟錶展啦，我覺得係會比舊年咧更加多人咯，同埋忙好多，因為個 brand 多咗啦，舊年50幾個 brand， 今年60幾個 brand 啦。咁同埋我見得到咧，今年好似個 trend 咧多咗上鏈錶，即係機械錶就梗啦。但係咧，我覺得好多品牌咧，佢哋會用多咗上鏈錶，例如好似 Panerai 咁啊，佢哋都做多咗好多上鏈，係好多 heritage 嘅復刻錶咯。因為我諗今年可能係好多都會係幾多10週年啊，幾多100週年啊。佢哋都會將自己以前嘅 archive 咧攞翻出嚟咧，再重新再做一次，當然係 refine 咗啦。咁我覺得應該今年2026年咧就會見多咗好多呢一類型嘅錶咯。somehow 好似見到好多牌子都有擺一啲 titanium 嘅錶出嚟，即係唔知點解零零細細今年好多 titanium 嘅錶走出嚟。咁唔知關唔關金價貴事？咁譬如嗰邊搞唔到，咁咪搞第2邊啦咁樣。亦都會有翻啲 sporty 啲嘅款啦，因為配合翻鈦金屬咁樣啦。咁另外有一個就唔知點解今年好似幾多冰藍錶面嘅錶，但係 suppose 冰藍面係已經好幾年前嘅嘢啦。咁啊，呢2樣嘢係我暫時見到 across 某啲唔同嘅牌子都會見到有發生嘅嘢啦。首先我就係嚟之前，我可能會覺得會唔會因為打仗啊嗰啲咁嘅嘢，有啲仇人慘霧嘅氣氛唔係咁好？但係嚟到之後，我發覺又冇呢一個問題，可能大家都幾正面。尤其是我舊年因為我哋通常臨尾先去睇 independent 嘅嘢啦。咁啊，舊年去嗰陣時就好得閒嘅啫，啲人就即係隨時可以招呼你。今年去咧就大家都忙緊，同埋都幾多人喺度睇緊嘢。咁呢個係俾我一個好好嘅印象。咁而講錶嚟講，我諗就即係我比較有印象嘅就係Tag Heuer 嗰隻 Evergraph 啦，跟住即係佢用一體化嘅方法去做呢樣嘢，而嗰樣亦都會好 come forever 可以用得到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比較有新印象㗎啦。同埋有一個我好中意嘅趨勢，就呢幾年都有嘅，就係啲錶做翻比較細嘅 size。紅面嗰隻 World Time 嘅 Philip 就係用36mm 做啦。咁另外朗價嗰隻 Annual Calendar 由38.5而家去到36，都係一啲我覺得係好好嘅即係趨勢嚟咯。咁我第一個感覺幾好嘅係雕陀嘅 Monarch，同其他佢之前嘅 Back Bay Pelagos 咧都唔同晒，係出隻叫 Classic 嘅錶啦。無論個錶盤設計同埋錶殼嘅比例、錶帶都做得好靚，4萬零蚊。我好中意佢羅馬數字小時刻度啦，有個感覺就係真係好認真去做設計。有一隻 Cartier Tank 嘅 Romaine，我好少一見到隻錶覺得呢隻錶好似都要買啊！係成條帶、成個四方錶殼都好靚。我自己唔係好容易中意四方錶，講真。咁呢隻帶上嚟咧，個 size 其實細細地嘅，帶上手咧好貼手，好高貴。都中意今年江詩丹頓 Oversea 嗰個 Due Time 啊！19年佢已經係做過一隻特別版出嚟 for 一個 event 㗎啦。咁但係好快賣晒當陣時。今次真正嘅量產，同埋佢係有太聽，成個感覺幾好，分開春夏秋冬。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價錢都叫做 OK 啦，同埋佢本身嘅 layout，Due Time 嗰個 layout 做得靚。咁呢個都係我中意嘅。今年嘅 Tag Heuer 咧就好特別，佢用咗2個零部件咧，顛覆咗成個計時嘅系統啊！我哋以往有 Column Wheel 同埋 Cam Wheel 呢兩個系統，佢係完全抹殺晒呢2個系統，直接用2個零部件解決晒成個計時 Start Stop Reset。呢個幾有趣，都係地通拿啦。雖然好多人都話塊面好白，首先有一層底下個 metal
跟住燒一個大明火琺瑯，令到成個錶面可以好穩定咁燒製，好平滑。佢用咗呢個方法咧，令到又薄又平。呢隻都係我其中一隻中意嘅錶咯。另外一個咧就係 Permigiani 嘅碟針咧，俾我感覺非常之實用。你戴隻錶咧，撳個七字位咧，你就可以計時，全用翻佢自己本身嘅隱藏錶針嘅設計。當你撳嗰時，佢走出兩隻唔同顏色金色針同埋白色針啦，分開兩個正常時間同埋計時時間。個人比較喜歡呢隻計時錶咯。嗱，咁第一隻咧，我肯定會揀帝陀嘅 Monarch 啦，因為我真係估佢唔到，我冇辦法可以 predict 到佢會出翻呢一隻30-40年代曾經出過嘅 Monarch，用翻佢個名。我一見到佢嘅時候咧，我就話：呢隻錶非常之特別，好似係有少少咧將以前同埋而家融合埋一齊。最特別嘅就係你做翻個 small second 俾我啊嘛，帝陀好少見到噶嘛，咁所以呢一個會係我第一個選擇。而第二個選擇嘅就係一向都非常之中意玩嘢嘅 H Moser 啦，佢哋今年出咗一隻咧就係同 Reebok 合作，係可以 pump 嚟上鏈嘅錶啦。咁我覺得又係非常之特別咯。咁佢有黑白兩個色，咁如果你問我，我會中意黑色多啲咯。咁第三隻咧就會係卡地亞嘅 Santos Dumont。連埋金色嘅鏈帶，今次係俾佢條鏈帶咧係完全吸引咗，非常之順暢。喐嗰條鏈帶嘅時候咧係完全冇聲嘅。咁同埋整體嚟講咧，平時我戴開係皮帶嘅啫，但係今次佢加條咧金嘅鏈帶落去咧，我覺得望落去係比以前更加優雅。咁所以咧，我一見到咧就真係俾佢吸引咗，冇辦法。咁第一隻會係勞力士。咁100週年 Oyster Perpetual 啦，比較深刻嘅咧就係100 years anniversary 嗰個字喺個錶面6點位嗰一款，即係一個 innovation 可以 last 到100年，而嗰100年入邊有咁多新嘅科技都依然屹立不倒，仲用緊，係真係我印象中就冇見過有其他啦。純粹係支持呢一種態度或者呢種 achievement， 咁我都對呢一款錶好有印象啦。第二款我覺得幾有印象嘅會係 Tag Heuer，佢個新出嗰個 Monaco Ephograph， 佢今次做佢係用一個佢哋叫 bistable 嘅一啲 component。本身 chronograph 呢樣嘢大家都係咁樣嘅時候，咁佢又會花呢個精神去研究啊，可以點樣改良咧、改進咧咁樣。即係我幾欣賞佢呢個做法啦。咁亦都做出嚟個效果係成個 mechanism 簡單咗。即係我覺得係今年一個我幾 impress 嘅 innovation 咯，咁所以呢款錶都幾喜愛。第三款咧就係呢個 Vacheron Constantine 嘅呢個 Cardinal Point。一般 VC 嘅錶係比較 classic、好 classy 咁嘅樣噶嘛，咁但係今次呢個 Cardinal Point 又可以 pick up 翻之前 Everest 嗰種比較真係好 sporty、好 tool watch 嘅感覺。今次佢又用晒 Titanium 啦，4款都係。咁我喺我之前啲文章都有提過，上一代嘅橙色膠帶係好難配到嘅一個配件嚟嘅，即係類似 by invitation only 嘅一樣嘢。今代就 Power to the people 咧，即係大家都可以有機會去俾錢去買呢隻錶，咁就有呢個膠帶啦咁樣。咁第一隻咧就係 Patek Philippe 嘅7129J 36mm 黃金嘅一隻 World Time。菲臘一路都有出啲紅面嘅錶嘅，以前都咁，但係都係比較係 Burgundy 嗰啲比較典雅、好高貴嗰啲款，就難得今次有一隻咧好得戚、好惹豔嘅紅面，仲俾咗名叫胭脂紅。咁呢隻我一睇就覺得好搶眼，所以一睇亦都覺得好中意。第二隻咧就係會係呢個勞力士12600嗰款嘅 Oyster Perpetual， 但係就唔係一般嘅 colour 面啊，就係今年出嘅一隻有10個顏色嘅 Jubilee 主題嘅面。其實3年前佢已經有一隻叫做 Celebration 嘅 motif 嘅面，我都好中意，但係嗰陣時又買唔到，咁啊而家希望今次早啲排隊可以揾得到呢一隻翻嚟。咁第三隻我中意嘅就係卡地亞嘅 Crash Skeleton Platinum 款，佢2015年咧已經出咗第一隻 Skeleton 嘅 Crash， 但係今次呢一隻咧，無論嗰個機芯啊或者係成個設計咧，都係更通透、更戴上手係啱 fit。Crash 不嬲都中意嘅，而今次就係我最中意嘅。budget 之內啦，我會想買 MS 嘅 Capcot 啦。
佢出翻個Titan大 size 嘅。個最中意佢就係四方形啦，灰面灰帶，橙色指針，戴起上嚟個感覺好唔同，我係好心動。如果budget充裕啲咧，我就會買 Patek 嘅5610啦，38mm，我覺得好 fit 好正，兩針設計啦，好薄。會揀精工呢個潛水錶咧，size 細啱啱好。包 reserve 就擺咗喺7字位，有隻藍，有隻綠色，我比較個人中意就綠色。咁如果你話budget容許嘅，今年咧我自己會揀 PP 50週年，我就中意有隻38mm 嘅竹白金。個 size 對於我隻手錶比較細啲，就比較適合我多啲。我覺得感覺上面好似啲品牌開始着重細錶，因為佢喺38mm 做竹白金。咁呢隻錶我都係我其中一隻好中意想買嘅錶啦。咁如果將個 budget set 喺10萬蚊度嘅話咧，我會好想試下JLC 新嘅有一隻一體式鏈帶嘅鋼錶嘅3針錶咯。咁我試咗上去，我覺得隻錶戴上手非常之舒服，個厚薄啊，無論大細啊都非常之適中。咁呢一個會係我有 budget 嘅選擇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冇 budget 嘅選擇咧，太貴嘅我唔識嘅，因為我都唔敢諗嘅。雖然話你話冇 budget 啫，咁我會選擇卡地亞新嘅 Crash 嘅 Skeleton 咯。對於我嚟講已經係冇 budget 㗎啦，因為太大啦。我戴過上手，我覺得非常之靚，同埋嗰個 Skeleton 咧，我覺得做得係好好嘅。咁所以我會將佢揀為我冇 budget 嘅選擇咯。第一隻啦，價錢親民啲嘅就卡地亞 Santos Gold Style。Gold Style 係個錶面乜都冇嘅，咁係一隻鋼錶啦。佢有一款大啲就男仔錶就灰色面，跟佢細啲就 mid size， 我相信係佢哋嘅紅色。如果係價錢親民啲嘅，呢個係我選擇。另外一款啦，咁會係 Panerai 喎，今次就係有我今朝去睇一個叫做 Affinotech。首先 catch 到個 attention 係佢用嗰個錶殼嘅 material 啦 ，hafnium， 睇落係好似 titanium 咁樣嘅樣啦，類似，但係拎上手就同個 platinum 差唔多重量，戴上手係非常之有分量，個設計係幾吸引啦。點解話想買咧？一嚟係個隻錶有趣啦，二嚟就係個 experience。做得 Navy SEAL 應該都係可能有啲 training 啊、體力勞動啊嗰啲嘢，無限資源啊，資源咪就係講錢，亦都好多其他嘢配合一齊咧。咁我會建議各位朋友可以考慮下呢一款錶。除咗一隻靚錶之外，亦都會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咁或者講一講第一隻啦，覺得affordable 嘅。如果你排得到隊 affordable 啦，就係頭先講咗勞力士嘅嗰隻 Jubilee 面嗰隻錶，就唔使多解釋啦。頭先已經講咗。咁另外一隻咧，就如果 budget 係無限嘅咧，我亦都會揀翻菲利狐狸與烏鴉嘅嗰隻動偶 on demand，平時睇唔到時間，但係當你一撳掣嘅時候咧，個動偶喐嘅時候咧，有個狐狸啊就會指示咗小時，而阿烏鴉嗰個擔住個芝士跌咗落嚟咧，就會睇到分鐘呢一隻錶。因為第一件事，菲利好少做動偶嘅嘢，而做手錶咧呢次更加係第一次。無論係嗰個錶面嗰個工藝啊，做呢隻錶嘅真罕性咧，都係好值得去擁有呢款錶。